Angeline， 請介紹下我哋而家喺邊度？呢度就係個士多啤梨站嘅，但係咧，如果我哋睇到綠色嗰啲就可以搭噶啦，好多係紅色噶。哦，我哋而家喺坪輋嘅一個有機士多啤梨園係嘛？呢度好多士多啤梨嘅喎，又有細嘅士多啤梨，有大士多啤梨喎。嗱，媽媽就摘到，哇，幾得意！我哋食士多啤梨就多啦，摘就第一次啫嗬。嗱，Angeline又見到啦。媽媽第二次摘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幾多？哇！Angeline， 係啦係啦，你踩咧就盡量唔好踩到士多啤梨喎，如果唔係就嘥咗咯嚇。俾我睇下你摘到邊一粒，俾我睇下呢粒大唔大嘅？哇，好大喎！好痕啊，好痕。做咩？我襪子已經開起來啦。拉高一點，給你剪啦。哇！呢度好多士多啤梨啊，雖然呢啲係細啲，呢啲係好細粒嘅，好細粒嘅呢啲，有啲就未熟嘅。